最重要嘅時刻失咗水準噃。其實佢睇得局勢好清楚㗎，係比波嘅把握咧就爭啲過唔到對手啊。伊巴謙莫域射門啦！伊華洛夫完成一次精彩嘅撲救，目標球員喺晒度啊！美斯嚟個短嘅，伊巴謙莫域，哇！佢真係又硬淨又搏命，接得好啊！對手冇晒盤，佢哋揀開個短嘅。基利安麥巴比有機會入波，唔會咁容易氣餒嘅，犀利啦！佢越嚟越積極射門啊！傑尼利、米拿達、威急直線先，強意射女入球出現喎！今場波第一個嘅突破，快很準啊！一個大意就俾對手咧就把握到，防守問題係一回事，我哋都要讚下前線嘅積極壓迫啊，逼到對手犯錯啊！今場波出現第一個突破啦，犀利啦！咁早入到波，睇嚟梗係想大勝一場啦！揾緊機會傳波啊！ EFB 聯對保持控球好有自信喎，可以就話對可觀性踢法呢件事保持翻一份執着啊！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真正重要咧都係喺前線埋門嘅比波，淨係保持控球係冇咩意義嘅。傳翻轉頭再揾機會啦，唔掂喎！平時練波有冇練比波㗎？同佢嘅預期應該爭好遠啦。卡斯多路、布斯基斯攞翻個波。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射門機會出現，值得試下嘅，不過就運氣唔多夠。唉，佢應該好失望啦，至少都中籠啊嘛。我喺前線就開始防守啦，好有力量啊！佢執緊先啦，判咗界外球啦。俾人掹得好實啊！一轉身個波都冇埋。美斯腳法真係好啊，夠晒冷靜啊！大力勁射，中咗還未，清走個波啦，幾乎係立即搶翻個波翻嚟啊！哈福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啦，個直線嚟啦，踢到而家都仲係得一個入波，而家嘅比數咧係1-0啊！而家嘅比數係1-0。一個嘅低空波，好關鍵嘅解圍啊！上半場結束，努力就真係夠努力噶啦，咁但係要諗下點樣先可以入到波啊！巴塞隆拿暫時係以1-0領先，嗰個咧亦都係全場唯一入波啊！整體嚟講呢隊波嘅組織同埋合作都做得唔錯，幾有默契，不過有時候可能可以再大膽多少，冒險多啲啊！巴塞隆拿應該就幾開心啦，半場領先住1-0啊！比賽重新開始，巴塞隆拿目前係領先1-0，後防今次成功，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，起唔到腳好正常啊！對手仲多個隊友，邊度會追到呢球波啊？球證咪話係角球，佢哋第3個角球啦，攻門啊！追波啦喂，米拿達。交到去側翼嗰邊，嘗試係傳俾佢，傳埋過去，攔截成功啦！巴塞隆拿而家領先咗1球波啊！暫時比賽繼續啦，側翼走位，重要關頭做得好啊！伊羅加，點樣啊？講下你嘅睇法啦。巴塞隆拿有必要入多球㗎，因為呢個比數絕對唔安全啊！對手仲有機會捲土重來。西美尼斯喺側翼走位，波就過咗邊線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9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20。靚啊，要回傳啦，唔想犯錯啦佢。史多馬、維拉做得好，解除危機啊，有機會反擊啦，守得好好啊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0。呢個係佢哋今場第4個角球啦。Coming on the field. Number 18。Number 21。飛身跳起，佢哋真係唔想冒險喎。有射門機會啦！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巴塞隆拿好明顯佢哋想入多對手一球啦，同埋以攻代守，等對手冇得反擊啊！射佢，臨門一腳靚啊！比數係進一步拉開啦。咁輸法冇嘢好講啦，點可以咁大意㗎？咁踢法梗係會引火上身啦！
要嘅，可能佢會覺得阿球證好嚴啦，但根本上你就唔應該犯規。伊羅加領先2球，終點在望啦。喂，睇嚟係打算等到完場啦喎，咁呢個都係明智選擇嚟嘅。接得好，傑尼利，剩翻5分鐘左右咋。杜里奇，伊羅加傳咗去邊噃？補時補4分鐘，出咗界，又係界外球啦。如果打得穿呢，呢個機會嚟㗎。古列治有機會解圍啦，呢一個係最後一球。今場佢哋嘅表現呢，可以話係時好時壞啦。不過亦都展現咗一個好堅強嘅鬥志。最後都交到功課啊！美斯攞到今日全場最佳球員獎啊！波啊睇完啦嚇，